啱啱酒店 check out 寄埋啲行李咧，我哋正式出發綿月線之旅啦！而家差唔多係7點鐘啊。點解揀呢間酒店咧？因為呢間酒店咧係喺兆平車站之後爭少少喺隔離啫，咁就我哋可以減省咗喺阿里山車站行上嚟嘅半個鐘頭斜路嘅車程啦。而且咧如果坐車嘅話咧係要好似8點鐘先有車，所以咧我哋而家7點都未夠咧就出發咧，可以行翻好多嘅時間啦。我哋出發啦！清晨嘅阿里山樹林咧好靚啊！我好期待咧陣間見到好靚嘅風景等緊我。綿月線咧就要喺呢個塔山步道入口嗰度，有好明確寫住綿月線就喺呢個方向噶啦。我哋呢度一路上樓梯咧，要過咗嗰個木橋啊！而家大概行咗1.3公里左右啦，仍然喺塔山步道。咁差唔多行完㗎啦，我諗仲有100-200米，因為塔山步道咧同嗰個分叉位入去綿月線嗰個路軌咧，大概係1.5公里，所以我咧1.3公里差唔多完㗎啦。呢條塔山步道咧，其實都係不停上樓梯咁樣咯，所以咧行得都比較吃力啊！行到我都拉帽啦、頸巾啦，全部脆晒啦。好，繼續努力，加油！跟住咧，正式進入分叉口入綿月線咧，就平坦好多噶啦。我哋行完竹山步道咧，嚟到呢度休息位，見到呢幾個牌咧，就會正式進入綿月線噶啦。啱啱一入嚟綿月線咧，就開始落雨啦。咁都冇辦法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落雨有落雨嘅靚啊！咁睇下前面好靚噶，落雨嘅雨景。落完雨啦，個天清咗，希望唔好再落雨啦，俾個太陽我。因為咧呢個綿月線咧，經過颱風啦、地震一啲天災咧，令到前面有塌方，咁就有落石，咁已經破壞咗條火車路，所以呢條火車線咧已經廢除咗噶啦。今日雖然落雨，但係會見到好靚嘅雲海，真係好靚嘅呢度。喺我身後就係好靚嘅雲海。呢個就係明隧道啦，明隧道。陣間咧就要經過嗰個塌方嗰啲落石，要好小心。咁我哋行埋啲觀察個環境先。如果能見到話好低嘅，咁我哋就要等一陣，等啲霧散咗先。行過嚟嘅時候又落返雨啦，不過總算啦，過到嚟。我哋過咗第一條隧道，繼續向前行啦。好快咧就入第2條隧道啦。而且呢條隧道咧，明顯咧就比頭先嗰條更加長，仲會係直頭上車添。見到前面有啲人落嚟。好，走，走。
咗條隧道咧，呢度就係塔山車站啦。咁而且咧，呢度仲可以去廁所嘅。行到呢度，終於見到第一條橋啦！嚟到呢度咧就係禁區啦，需要申請咗准許證先可以入㗎。咁揸住張准許證咧，搣咗自己保留嗰邊，投遞箱嗰邊咧就入落個箱度。我哋就行啦。有橋過啦，呢個咧，呢條橋咧真係好靚啦，連接住啲隧道。呢個位咧，我就覺得係特別靚。下面咧就係個峽谷，連接住兩個隧道中間嘅橋墩。呢度感覺係特別牙煙，有少少唔敢向下望啊，驚腳軟。不過咧，越話唔
敢向下望咧，其實係越上望到下邊。好啦，我哋好快就到啦。我哋終於嚟到咧綿月線嘅終點站啊！呢個係石猴車站，去到就可以休息。休息完之後咧，就係趕路翻轉頭啦。過咗個休憩區，轉個彎就會嚟到呢個係石猴車站啊！芬芳嘅氣味同大自然融為一體。頭先大霧，而家大雨。而家咧喺翻去回程嘅路上面啊，過咗好多條橋啦，因為我哋呢條路線係走來回，一共有24條橋啊。但係我感覺上有冇24條橋呢？所以我會每經過一條橋都打卡。應該仲有個零鐘就行晒啦。捉到會罰錢㗎。喺我眼前唔夠20米就係我哋嘅終點，就係嘅阿里山國大飯店。我翻嚟啦！我要唞翻15分鐘先。因為我好耐冇飲過水，補充水分。好啊，接駁車到咗啦，而家就上車，時間剛剛好啊。嚟到阿里山呢個轉運站呢，我哋大概仲有1個鐘頭呢，就有巴士坐翻落去啦。咁呢個時間呢，佢有洗手間等換下衫啊，買嘢食啊，休息下。我哋嘅菜嚟咗啦，我就叫咗個咖喱雞，呢個係炸雞肉。咁對面嗰個呢，就係一個鱸魚嘅咖喱湯鍋飯啊，就好貼切今日嘅主題嘅，就係叫做綿月琉璃奶茶啦。我買係啦。